今日係2月14，跟住然之後係阿雷演唱會嘅前一日。我而家行緊返學。今日嘅行程有返學啦、放學啦，然之後就係去 pack 貨，跟住然之後因為今日嘅應援好重，雖然唔係我嘅，但係我要幫手拎。然之後，所以我拎咗個細袋。我今日冇帶書包。2,000 years later。呢度第一堂啦 PE， 然之後好攰，周身骨痛，老啦。傻嘅呢個，黐線嘅呢個。而家上咩堂？親愛嘅 Miss G 嘅數學課。真係㗎？係啊。數學啊？係啊。哦，咁我要拎書先。即係我頭先去開 locker 啦，咁跟住然之後我哋上數學啦，咁跟住然之後我就諗住拎翻個錄試出嚟啦，因為但係我今日帶呢個細袋嘛，跟住然之後我就發現原來我將嗰本錄試放咗入我書包度，但係我細袋冇拎翻出嚟。中學生戇鳩，係啊，你日常戇鳩。傷心啊！我從數學變咗中文啊！辛苦係點俾人拆火？咩俾人拆火？阿輝同埋 U 係啊。食緊飯啦，然之後佢哋喺度睇 Ariana Grande 嘅 Ariana Tall 嘅唔係我一齊上咩 Ariana Grande Ariana Tall Ariana Fenty 哦，唔係因為三個字幕，反正就係睇嗰條走音，特登走音嘅片。日常戇鳩。頭先我喺度報劇，跟住佢哋喺度突然間喺度失驚無神喺度笑，做乜嘢呢班人嚇？即係話説咧，啱啱係問答大會，跟住然之後，我哋就問咗好多問題啦。不過唔緊要啦，我而家都係去緊，我而家等緊車，等緊去翻我哋屋企，跟住之後就幫你拎嘢，之後你就去 pack 嘢啦。跟住然之後，我就嚟到翻我哋屋企啦。我等咗成個禮拜，終於等到今日啦！我等咗 pack 貨。你一直都好想上嚟我屋企，咁點解？我係好想上嚟你屋企，冇想 pack 貨咯。跟住我已經係我今日周交嚟，哦唔講得先。我今日周喺我個 blog 度講咗好多粗口。我今日周圍同人哋講，我今晚做工廠妹啊！我勁開心啊！跟住我今晚做工廠妹，今日 pack 貨啊！Hello。冇嘢值得驕傲，但係就好開心。哇！屌我拎到啦！而家幾點啊8:24。我哋終於放飯啦，好肚工餓。廠妹放飯，完全我哋食嘅餐都係工廠妹餐咁樣。係呢邊係食緊19蚊嘅炒麵，豉油皇炒麵、跟住有腸飯，齋腸、跟住然之後同埋有個湯，湯、肉丸，唔係，呢個叫咩粥？魚片粥。我哋完全冇一個係正常嘅講嘅嘢，可見我哋已經俾堆卡摧殘完。我哋依家嘅進度係一半，應該多啲咯，一半可能多1、2張咁咯，是但啦。我想講，而家係 around 9點零到啦，跟住然之後翻落嚟嘅爹哋媽咪就準備翻屋企啦，跟住然之後所以啱啱喺佢屋企 pack 嘢，我哋呢個計劃就要暫停啦，跟住然之後就我自己拎一半去翻自己屋企嗰度 pack。跟住然之後好似偷情咁，一離開緊佢屋企，希望唔好俾佢正宮發現。終於翻到屋企啦，但又係對住呢堆嘢，又係繼續做工廠妹。唉，我加油啦！今日一朝早我要過咗去上堂先啦，咁呢罐咖啡啦，冇咗咖啡我係完全精神唔到上堂嘅。嗱，我真係有努力上堂噶。呢一 part 唔記得拍片，不過大概就係我同花牛嚟 pack 埋剩低嘅卡。
由於時間關係，我已經放咗學，然之後都劈埋剩低嘅課，然之後都食埋嘢。而家就係幾多點啊3:14 ？3:14，我哋差唔多要搭車出去亞博，之後就拍影，之後就可以入場。今朝出門口太趕，跟住之後唔記得咗 set 頭，都唔係唔記得 set 頭，冇時間 set 頭，跟住之後而家就應該兩邊都紮呢個，跟住之後我就喺呢邊。我已經到咗啦，而家應該係 around 4點零度，好曬啊！而家呢度好不入咯。我以為你影緊自己咯，屌！係啊，啱啱係咯。嘅呢度一辣都係我哋親愛嘅 Hanford Chan Fans Club 會長 IKEA 整嘅，好濃厚嘅 show 嘅氣氛。熱啊！真係好熱啊！麻煩望一望後面嘅太陽，好大。我完全睇唔到，邊就係好熱好曬，跟住然之後我仲要着緊冷衫。其實我唔明點解你要着毛毛衫，真係好熱。因為靚啲咯，我就係嗰啲標準嗰啲要靚。牙啦，so yo。依家係呢個係 burger，呢個係 burger 喺旺角嗰度買過嚟嘅好 Q 嘅東東咯。啊，好得意啊！應該所有人都有聽過圈親牙啦。叮叮叮叮叮！我哋準備跳，我哋決定要喺一個咁多人嘅地方寫死。我哋又轉啦，又唔跳圈親牙啦，差啲女人嘅耳邊海底針，唔係女人心海底針。正片淨喺 IG 度睇，鋪唔鋪到都係一個問題。我俾個 filter trap 走咗等先，冇聲，好有障礙我哋拍片。塔斯。我勁似過度活躍症。而家係7:3，我哋快啦，我哋9點晒啦，唔使你快記住翻屋企啦，我終於食飯啦，而家幾點啊？唔知啊。而家7:37，其實我食咗少少嘢先嚟。7:37。哎，阿雷啊！跟住然之後，我哋嗌呢個入場啊！我同學嗰度。而家準備入場啦！而家幾點啊？而家8:12啦，跟住然之後，但係我驚我就會急尿啦，跟住所以我而家等去廁所。佢應該唔會準時。啱啊，話啦，不嬲例牌遲到嗰啲聲，跟住但係準時嘅話都冇所謂。跟住然之後，頭先我哋見到呢度前面女廁好似冇乜人排，就諗住哎呀唔排殘廁啦，跟住然之後排殘廁嘅時候，我就揸住包朱古力奶我想抌，跟住然之後即係呢度佢有個窿，我以為掉呢度，原來係掉上面嘅，對唔住，我擦咗。
分開。你我愛得似海，幾多天邊海角也孤單，再愛你似某種綁架我，惶恐卻照樣復發，回憶已變成壓錯，多一粒少一粒醫不好痛楚，多一天少一天有什麼不可，死過活過，都你讓一切攤下來，留下痛苦一個，沒人來搞事情過我，痛沒法緩和。世界沒辦法不如我，多一刻是一刻，永遠都沒錯，多一生是一生，有什麼不可，死過活過，是同樣不夠多的錯，忘掉你片刻都不錯，任我能讓你住於我，即刻告我，有沒有一絲要是我今晚話到嘴邊打住，早變陌路人，尚有幻想是大嘅，這埋愛上面於手機，就算死別再數也覺得這我作嘅真的很頑皮，在告別式給我帶淚奔喪的情人，只想是你。我每日懷念你刁蠻，受罪也好，現在太冷淡。假設從前目送你於這陣一去，能復返，好相擁多一剎，能聯繫多一刻，也別想。如果愛你要放下自尊，不必要我們埋怨。明日我如常過，沒想起你丁點，如多了我會變混亂，不打擾了我知分寸，未必你無限遙遠，你有拼勁繼續跑，我有意志繼續追。個世事太過缺，還有你死個缺，只怕這一剎，卻像是日日 you think of you sorry Yeah, never the same, now in the pain, lost in the rain, stuck in the shame, back and choked up in the name of love. Feeling used, ain't opposed to it, it's just a game, love's a game, boy, and I'm losing, never reclaim. 我都想牽着到太陽轉身，我與你一刻只是無限近，夢見曾於此刻，始終都這樣陌生。月夜後幻身加快有氣溫，這晚我不歸家跟一個人，徐徐遺忘紛爭於馬路一共行。別是我展開這深度對話，開始這曖昧對白，像似一山河。You wanna see it again? We were just cause you wanna say it was over your head. Baby, can you pull me closer? You were. Tell me how to stay in my head. We were toxic too.
但就怕只得我自己，明危都不會掉低你，我總封你高飛。幾年來毫無成績，地位未有一息，高峰想不成，唯盼愛情順境，停留在平凡裏那份溫馨。我試着生性，但求父母親高興。假如凡事都失敗，也許得愛戀先可以得勝。即使險勝。Sorry 太在意，渾身都放肆 ，show off 得很刻意，大叔這麼極致可以嗎？鹽不夠嗎？啲歌水可以嗎？要近嗎？還想聽嗎？揀我嗎？知你很為難，很愛這麼煩。以下落嚟先係最值得你哋用最大掌聲嘅環節，一齊用你哋最大嘅歡呼聲，叫佢哋出嚟受死啦！假如遇上大沉默，假如上到大下幕，假如伴你就像問情話，竟變做老中，不如上到大結局，不如練下學氣度，不如盡快承認你不夠味道。
像是留足印，來人也揮柴到哪？One Night Go 就咁完咗啦，上秀好掛住親女啊！